我係租成。今日我就扮着坐車去呢個馬榮㗎。我坐呢部車係 mini van 嚟嘅，個價錢就係13蚊港幣，2個半鐘我就會到達馬榮。咁呢架 mini van 呢，就都幾舒服嘅，因為係新車嚟嘅。咁架車可以坐到10幾個人。呢間就係我喺萬域嘅酒店啦。呢間酒店1晚260蚊，就包埋早餐嘅。呢度會望到熱氣球嘅。呢個酒店仲有呢個好細嘅泳池。喺房務行出去，仲可以見到呢個嘅風景。而家就係呢個日落時間啦。馬榮仲有好多嘅 local tour 嘅。前面呢個就係熱氣球啦，你都可以玩嘅。如果你夠膽嘅話，今日第一日到馬榮，梗係要試下佢嘅火鍋先啦。老鍋嘅火鍋真係好好味，同埋價錢都好平，食材都好新鮮。呢個火鍋價錢就係57蚊港幣，有蝦啦，有牛肉同埋菜嘅。因為而家都係6點幾嘅時間，時間比較早，就比較少人。我都幾鍾意老鍋嘅火鍋嘅，因為佢可以一邊烤肉一邊烚菜嘅，咁就好方便啦。呢個食法。馬榮係以自然風景同埋多樣嘅旅遊項目吸引遊客嘅。當地都有好多嘅 local tour，你都可以去參加嘅。咁你提前1日 book 已經得㗎啦。例如有呢個滑翔傘啦、滑索同埋熱氣球嘅，同埋有呢個橡皮艇漂流。馬榮呢個地方呢，就好多戶外活動可以玩嘅。今日我參加咗 One Day Local Tour， 而家就出發啦。我係第一個上車嘅，而家就去接其他團友啦。我哋第一站呢，就去玩呢個漂浮。而家就開始玩漂浮啦。咁就會喺呢個山洞度來回漂浮，就有一條繩俾你拉住入去，跟住拉返呢條繩出返嚟。如果想嚟玩嘅朋友，我建議着返對鞋。因為入去呢，佢有段路要自己行嘅。咁嗰段路自己行嘅時候呢，嗰啲石會好拮腳。山洞入面有啲人就出緊嚟，咁就有機會會撞到隔離啲人嘅，咁就要小心啦。
家呢段路就會起身行㗎啦。如果你冇着鞋呢，啲石就好拮腳，咁都有啲痛嘅個腳拮到。而家就沿住呢條繩出返去啦。入面就黑麻麻嘅，所以一定要帶電筒。咁都見到人玩緊漂白喺呢個右邊，見到呢兩個小朋友喺度玩緊漂白。嗱，就係呢兩個小朋友啦，喺度玩緊漂白。左右兩邊呢，佢哋喺度食緊嘢嘅，有啲小朋友就落去玩水。